有3種人呢係特別唔適合做生意嘅。如果你真係唔係嗰塊料，唔理你飲幾多雞湯，硬住頭皮去做，輕則血本無歸，重則負債累累啊！你如果唔相信我講嘅嘢呢，你可以唔睇我嘅視頻。第一種係窮大方嘅人，我講嘅窮大方呢，就係你平時使錢啊，一啲概念都冇嘅，甚至乎唔知你自己使呢筆錢嘅目的係為咗乜嘢嘅。就攞食飯爭住買單嚟講啊，做生意嘅人啊，請人食飯啊，邊一個唔係心懷鬼胎啊？冇合作嘅可能，佢會請你食飯咩？唔求人去辦事，佢會請領導飲酒麼？酒過三巡啦，領導食咗飲咗又攞咗，但係佢嘅事冇辦，唔好意思啊。我見咗好多人真係傻，好傻，係傻到好可畏啊！純粹係為咗請人食飯而請人食飯，甚至乎反請咗幾多次都好，人哋都從來冇買過單嘅。咁你話俾我知啦，咁你請佢食飯究竟係咩意思呢？一個連幾千蚊嘅飯錢，甚至乎攞唔出嘅人，你想佢日後同你合作，一定話日後可以幫到你啊？又或者身邊揾我哋借錢嘅人，你兩話唔講就搞咗一場愛嘅奉獻，借出嚟嗰時候你當人哋係仔，調翻轉頭你要錢嗰時候啊，你係做人哋嘅孫啦。反正裏裏外外，你就係冇做過人。你話你係咪犯賤啊啦？呢啲窮大方嘅脾性啊，喺生意場上邊係致命傷啊。第二，做事冇條理嘅人啊，做生意呢就開始砌積木咁嘅啫。大細唔同嘅積木，佢嘅穩定性係唔一樣噶。越大嘅積木穩定性越好，佢係適合放喺最底層嘅。如果話你砌積木純粹係為咗開心呢，隨意咁樣去搭配呢，最後嘅結果係只有一個字，係賭。做生意同樣係一樣，冇條理等於冇目標，冇計劃，冇步驟，結果係揾到錢，你問鬼都唔信啦。第三種就係遇到難處退後嘅紅包啊！呢種人事業都未做，就各種各樣嘅問題啦。只有羅夫喺遇到問題嗰個時候，見到嘅係悲觀嘅同埋不利嘅一面。創業係你最後攞到銀紙呢一拍係幸福之外啊，剩低嘅99%嘅時間都喺度處理各種顛覆三觀嘅任何事啊！嗱，呢啲嘢你認為老潘講得啱唔啱啊？嗱，係我做咗40年生意嘅生意經理嘅，嗱，認為啱嘅點個讚得唔得啊？精神！